大家好，我係健康大使杜大偉啊！嗱，平時大家咧都會長時間睇下手機啊，睇下電腦噶嘛，好容易咧就有乾眼嘅問題嘅。眼睛即係成日乾澀啦，又易攰啦，又會痛啊、怕光啦，嚴重嘅話咧會影響視力噶嘛。同埋如果你忽視啲乾眼問題嘅話咧，眼角膜咧就可能會破損，視力就會下降，甚至會失明噶。所以絕對唔能夠掉以輕心噶。所以呢個產品咧就值得我推介俾大家啦。佢就係富美健 Amazing Life 嘅 Doctor Eye Care 韓國乾眼治療儀啦。嗱，呢個治療儀咧非常好嘅，可以獲得過多個國家嘅醫療認證嘅，同埋經過臨床測試，喺短短15分鐘啫，就會透過3種唔同嘅模式同埋獨有嘅熱石療法，就可以令到眼睛咧循環乾淨嘅淚水，咁啊清除眼睛裏邊細小嘅灰塵啦，或者脂肪嘅分泌物，咁可以改善眼乾不適啦，同埋仲可以舒緩頭痛啦，同埋眼睛疲勞嘅。如果你都想解決乾眼問題，讓眼睛咧回復水潤健康嘅話咧，一定要喺展會期間嚟到我哋嘅攤位201了解多啲。平時我哋呢個治療儀市場價係5600蚊，而家健康網絡優惠價只需要3980啫，快啲嚟攤位201揾我哋了解下啦，到時見。